大家好，我係貓哥啦。上一集咧，我已經講過話會介紹多一部紫色啦，咁冇錯啦，就係由 Mini GT 推出嘅 LB Silhouette 嘅 S15嘅電動紫色啦。咁呢部車咧，我都期待咗一段時間啦。咁實物打開咧，真係圖片與實物相符啊，係啊，而且仲要係有驚喜嘅。咁今集咧，我哋就一齊嚟會嚟睇下呢部車嘅整體嘅結構啦，以及一啲細節嘅內容啦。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CLS 啦。咁關於呢一個比賽咧，咁大家咧可以睇下右上角嘅資訊欄啦。咁但係咧，我都簡單講下啦。咁其實 Formula Drift Japan 咧，其實可以話係一個高規格嘅一個漂移賽事嚟㗎啦。咁每一年咧都會有唔同國籍咧以及車手咧前往去唔同嘅賽車嘅地點去進行一個比賽啦。咁嗱，我其實揾咗好多相關嘅資料都揾唔到呢位車手啦。咁我只係知咧佢係一個巴西籍嘅車手啦。咁當時咧呢一場2022嘅賽事入面咧係一個收官戰入面咧，喬麥切廣泰啦以及呢位 Yukio 嘅巴西籍車手啦，仲有玉川賢在以及山下廣一共5位車手咧去做呢個爭奪啦。咁當中4位咧亦都拎到較高嘅分數嘅，咁但係咧Yukio 咧就冇辦法啦，咁就遺憾出局啦。咁佢而家當時嘅排名咧喺2022年嘅排名咧係排第19嘅，咁真係冇辦法啦，我淨係揾到咁多資料啫。咁好啦，我哋又去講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咁大家咧見到呢一部車啦，咁其實咧呢部車我之前亦都講過啦，嗰部白黃色嘅閃電拉花，咁其實整體嘅外觀上咧係同嗰部一模一樣啦。咁但係咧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關於睇翻佢嘅一啲更加深度嘅評測咧，可以睇翻右上角嘅資訊欄啦。咁今集咧我哋主要喺成架車嘅外觀以及一啲細節嘅位置咧，我哋去講啦。嗱，咁其實咧呢部車當時一出 pre-order 嘅時候咧，已經係大家都非常之情緒高漲啦，已經話掟爆佢啦。咁冇諗到咧嚟到都真係一模一樣，真係超高質素嘅一款車啦。咁同真車一模一樣嘅一個金屬電導子啦。咁大家會問，喂，同上面嘅電導子有咩唔同呢？上次嗰部咧就比較深色，今次呢部咧係跟翻真車車手嘅一個較為偏紅少少嘅一個紫色啦。咁更加 sharp 醒啦。嗱，整體嚟講咧，金屬質感嚟講可以話係真品級數㗎啦。喺鏡頭嘅光源效果下咧，可以營造到嗰種我哋叫做絲滑感咧，真係冇得輸。大家攞起上手照多幾次都覺得好鬼正。嗱，咁咧同真車一模一樣啦。非常之高質素，圖案亦都冇任何透底嘅。應該要有嘅邊緣位咧都一模一樣啦。嗱，整體嚟講咧，今次用上咗一個全電導嘅車身啦，配上一個黃色而青綠色嘅一個裙邊啊，同真車相若啦。喺一啲細節位我都會講晒啦。咁我哋會由頭講到落尾嘅。咦，大家咪住先，大家點解睇到我部車有少少唔同嘅咧？嗱，呢一個配置咧，其實係佢後面正賽嘅時候所用嘅一個配置啦，就係用上咗 SSR 呢個牌子嘅車鈴啦。而當時咧練習以及一啲其他嘅預選賽入面咧，就用上咗當時而家啱啱出嗰款青綠色車鈴嘅。咁所以大家咧唔好搞錯，係有唔同嘅 spec 嘅，只不過我想增加個換味而去做咗呢一件事咯。咁好啦，我哋會由頭講到落尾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大家劈頭第一樣嘢都會睇翻真車圖片咧，點解佢嗰個車頭燈部分會咁樣嘅設計呢？兩種風格嚟到呢一度呢，我自己咁睇啦，各有各啦。咁你話我忠於原著嘅，我要有個 style 嘅就可以好似我咁啦。咁但係你話我想有個整體感覺好嘅，亦都可以用翻原本 Mini GT 嘅效果啦。咁其實咧本身呢兩個設計咧，我睇完之後咧，即係佢有條 vlog 係講佢架車啦。咁其實咧呢兩個位置係一個進氣嘅位置嚟嘅，即係佢漏去偷空偷到咁咯，即係盡量將啲風踏去引擎艙嘅部分啦，兩邊都挖空咗，而做一個少少嘅頭燈嘅 LED 點綴啦。呢一度咧我亦都嘗試去還原翻嘅，所以咧你會見到我係兩邊咧係黑咗之後咧，再去還原翻個青綠色，再點翻嗰盞燈嘅效果啦，令到整體嘅感覺有原裝感覺啦。咁你話喂，我新手喎，我想點樣做喎？最簡單嘅方法，用 marker
油咗佢就得啦，或者你手油咗呢一啲黑色位咧，咁啊已經基本上係有80%次啊。咁如果你有多少少能力嘅，咁你咪點翻一點綠色咧，咁成個感覺咧就會再正好多咯。嗱，咁整體嚟講，我亦都唔需要講噶啦，非常超級高質素嘅紋理細節，用放大鏡睇完全冇問題，輕輕鬆鬆嘅。嗱，嚟到車頭冚嘅部分啦，亦都值得留意嘅。咁其實咧，基於呢個大面積嘅超大面積嘅效果啦，營造嗰種鏡面感咧，可以話係真係我都唔識講啊，超屈機嘅一個感覺，通透度、乾淨度、純正度，屈機係啦，講完啦。咁但係亦都咁講啦，少少嘅工藝技術上面嘅嘢啦，就係喺呢一個接紋啦。我哋叫做喺一個貼服度上面嚟講咧，呢一啲位置咧做得非常非常之乾淨，唔會話痕與痕之間咧會有任何透光嘅情況出現啦。咁呢啲係值得非常之加分嘅位置啦。咁啊，最後啦，我哋簡單講少少啦。咁其實咧喺側邊啲位置啦，一啲我哋側邊少少前沙板嘅部分啦，呢一啲位置嘅一啲 logo 設計咧，完全都係用放大鏡睇得一清二楚嘅。咁大致就係咁啦。咁我哋講下車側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側嘅部分啦。咁其實咧簡單咁講，其實同之前嗰部白黃色嘅閃電拉花咧相若嘅。咁喺細節上面我去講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啦，咁呢個閃電拉花非常之喺配合喺呢個電鍍紫色嘅呈現下咧，係非常之靚嘅，因為咧會睇到佢嗰個我哋要突出感啊，成個閃電嘅感覺更加明顯啦。咁亦都冇透底嘅。咁嗱，講少少關於呢個資料，我喺無意中揾到一啲冷知識啦，就係關於呢一個 logo 嘅。原來呢個 logo 咧係叫做 Formula。即係佢呢一間係一間專改漂移賽車啦，以及售賣一啲漂移賽車課程啊。當然有一個叫做 Formula Drift Japan Driver 嘅一個漂移課程嘅。咁呢一度咧，其實佢係無人歡迎嘅。咁如果有啲朋友咧去，即係你知去翻鄉下去日本咧經開咧，即係遊上一技之長帶翻嚟香港咧，不妨可以去呢度 join。嗱，我唔知我價錢啦，但係我睇翻佢都幾多人去學㗎。有鬼佬啦，有唔同嘅人咯，咁可以去睇下啦，了解下啦。咁嗱，另外側裙嘅部分喺側裙嘅控制方面咧，電鍍紫色以及銀色側邊嘅側裙位置咧，我哋喺斜角位可以睇得到咧，係冇任何嘅虛化現象嘅。咁呢啲咧係值得一讚嘅，因為呢啲位置咧，我哋成日都講話電鍍色配上金屬色嘅時候咧，去撞出嚟個邊緣收邊位咧，點樣去處理咧？Mini GT 呢度做咗一個超好嘅示範啦，睇得出非常清楚嘅。咁做得好靚啦，咁呢啲夾口位啊、收邊位都唔使講噶啦，呢啲都係佢哋嘅基本做工啦，乾淨利落嘅。大致係咁啦。嗱，車尾嘅部分咧，我會 skip 嘅，因為其實車尾咧，即係簡單啲咁講，其實車尾嘅部分同之前其實都係相若，冇乜點講，因為前面已經講咗2次呢一個位啦。咁真係有興趣嘅朋友咧，真係可以去睇睇啦。咁我哋即刻開個內籠俾大家。內籠嘅結構部分啦，咁其實咧我睇翻咧佢條 floor 入面咧有相關喺內部結構個方面啦。咁基本上正所謂係一架漂移車啦，可以拆除嘅地方咧，基本上都全部拆除㗎啦。咁值得一讚嘅咧就係防滾架嘅結構方面咧，佢每一個我哋叫做較位與較位之間嘅一啲交叉型嘅位置咧，居然有上到螺絲窿，呢個係令到我有驚喜嘅，比起上一次嗰款咧更加之靚仔咯。即係呢個位係佢哋有修正嘅部分嚟嘅。第二個部分啦，咁我為咗都佢用上咗一個。睇翻佢係一個淺綠色，其實佢係應該配合翻個車身啦。中控台嘅位置用上咗一個青綠色嘅表達嘅，咁呢度亦都有做到啦。咁最後為咗呼應件事啦，咁我亦都用咗一個我哋叫做青綠色嘅安全帶啦，去配合呢件事啦。大致就係咁啦。其實咧喺內部嘅結構方面咧，經過咗上色之後咧，係睇得非常之一清二楚，所有嘅內部結構一覽無遺嘅。咁我亦都真係成個發揮自己創意，再加埋少少嘅動小手指嘅能力啦。大致就係咁啦。令到大家睇到呢一款車係非常之高質素嘅。咁好啦，我哋合翻埋架車，講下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好啦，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我會俾佢10分滿分啦。咦，大家點解會睇到我拎埋個包裝嚇？冇錯啊，佢又攞10分啦。點解呢？無論喺外觀嘅設計包裝啦，亦都首次見到外觀盒有電鍍嘅效果啦。
以及內部嘅結構啦，即係車身嘅內部結構啦，細節滿滿啦，外觀咧亦都做到嗰種純正嘅紫色啦，呢種電鍍紫啦，同真車係一模一樣啦。咁大家就會問我啦，喂，同之前嗰部有咩唔同？咁其實咧，從呢兩個牌子出嚟嘅唔同嘅電鍍紫色咧，你可以睇到其實原來咧，電鍍紫都有唔同嘅層次咯。咁EVA 有一種紫色，而呢一架亦都係一種紫色。等大家喂唔會再單調地覺得喂淨係得一種紫色，其實就真係完全唔係嘅。咁可以話呢部車咧係應有盡有，乜都俾晒你啦。咁啊，亦都再講啦，Mini GT 呢一年來可以話係我 channel 裏邊攞最多滿分車嘅一個牌子啦。咁啊，真係好犀利，佢哋喺臨尾都仲要再攞多個10分，好勁啊！係啦，咁好啦，我哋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就睇晒成部車啦。咁啊，亦都呢一個禮拜可以話係紫色 Purple Week 啊嘛，係啦，呢1-2個禮拜啦。咁啊，過咗呢一陣咧，我哋又睇下啲咩車啦。咁差唔多有而家月中，咁下個禮拜都月尾啦。咁睇下會有啲咩再拍俾大家睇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近啲 view 咧就真係跌咗唔少嘅，咁啊希望大家當支持下我啦。咁啊俾 like 啦，或者係俾個留言咩都好啦。咁等我都可以繼續努力去做影片啦。咁就係啦。咁最緊要咩咧？訂閱我個頻道啦，因為我個後台睇到咧，仲有好多人係未訂閱㗎。咁啊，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個頻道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